呢啲肩頸角度好緊㗎，係摸到，之後就幫你揾個原始點出嚟先，就呢度㗎啦。咁隔下邊個原始點就解除肩頸膊痛問題。我而家幫你按按先，按推下先，有啲會痛㗎，因為你有問題地方咧，按嗰個位置會有啲痛，係好痛。塞咗喺度啦。咁大家陣間都可以免費咁我推睇嘅時候都感覺到條筋咧有啲脹脹地咧，特別推到呢呢啲位啲筋啊，你都感覺到係推嘅時候脹脹地好難。嗱，你都可以學嘅拍嘅，我哋可以教你點樣剪片嘅。呢條片可以幫你揾到好多拍嘅，用片去變剪啊嘛。咁我每個位置按幾秒鐘就去。即係時間頭先你試部機咧，你有啲咩感覺啊？熱咯隻腳會，因為我係手腳冰冷嘅，係啦，咁樣就會係會做完隻腳會係去到腳眼嗰個位都會係熱嘅，係啦，咁會好舒服咯，因為一路暖啊嘛。我就係嗰個嘅風池穴頭痛啦，半邊頭痛啦，腰啦，左邊都係喺左邊嘅，左邊嘅腰側咧都係痛，痛咗幾耐啊？我痛咗起碼都超過1年啦，唔知年紀大啩，係啊，困喺度，可能吹親冷氣啊，飲咗凍嘢啊，食咗生冷嘢有陣時，一飲咗之後，你身體喺度降低咗嘛，所以啲痛症係出咗嚟咯，自己修復好身體嘅問題啦。咁撳嗰日咧開咗啲鬆咗，喐下個頸睇下比之前係鬆咗好多，係鬆咗嘅，係鬆咗。因為頭先咧佢就做咗呢一部T90嘅腳機啦，咁已經佢係做大機嘅 T90 Plus。咁佢個效果會幫你疏通咗經絡，咁因為佢咧身體上有啲穴位閉塞咗，咁依家師傅咧其實簡單幾分鐘咧，原始點去按咧就疏通咗個經絡，咁佢會有個即刻舒緩嘅效果嘅。咁如果你都想去免費去體驗下啦，咁你可以點擊下面嘅鏈接，或者咧揾 Jessica 去帶你嚟呢個地方去試下嘅 ，OK？你有啲頭痛問題，我可以幫你解埋。咁呢個位置咧就可以1分鐘我哋嘅大腦叉電。係啦，頭痛咧咁我哋都有啲班嘅，嚟緊清晨都會喺度開班。咁我哋會喺荃灣同尖沙咀度開班啦。咁你學識呢個原始點咧，你唔單止可以攞嚟做生意揾同點啊，你可以幫屋企人按，幫你爹哋媽咪啊。咁我覺得係一件好事嚟嘅。呢度可唔可以睇下整到？咁可以，係咪覺得頭腦輕鬆咗、清晰咗啲？係鬆啲，係啦，鬆。咁女士如果學識幫老公按摩啦，就家用俾多啲咯，係嘛？老公咁辛苦揾錢翻嚟，係咪應該犒勞下佢啊？去增加呢個關係啊？咁我哋呢個學原始點咧就係好優惠嘅價錢嘅。學幾耐啊？10零個鐘，即係一日半日已經學識晒嘅。理論啊、穴位啊、手法啊，簡單易學。你呢個位已經結咗隻喺度脹大。咁如果你屋企人咧都係成日要去睇醫生啊，咁你可以擋住醫院嘅大門。唯一個方法咧就係即係做多啲養生學原始點啊，或者有一啲養生嘅儀器。咁你一個儀器一個手法，全家受惠，咁啊都係一個好低嘅成本啦，係啦。咁當然啦，我哋會教埋你用 AI 拍呢啲短視頻啦、見證片啦、點樣引流實體店啦、點樣複製你嘅生意啦。所以一條片一部手機就可以為你創造財富價值啦，係啦。個頸就係鬆好多嘅，係啦。個腰咧就要可能坐下，係啦，坐下可能就會睇下條腰會唔會而家。腰就未有感覺住，但係因為冇喐啊，但係頸咧喐佢咧就係鬆好多，係啦，鬆咗，我諗都有起碼一半。鬆咗一半嘅，好啦，咁啊 keep 住做啦，有機會又揾師傅做宣傳又得，或者咧多啲坐下部機啊，買部機翻去㗎啦。OK，好，唔該。